食飽飯，我哋就要去今日嘅重頭戲，就係沙頭角碼頭。我哋沿住海濱行過去，有講有笑，好開心。即係唔係淨係要喺艇度咁樣？唔係係石塔艇，你跨欄喺啲石頭行上行落啊，咁樣行。哇！好似周圍跑到。基本上啲同學都行翻去。大家自行想像點樣喺啲石頭嗰度行嚟行去。有得捉片啊！捉片要搭船過㗎。我嗰笪我見到有搭。哦，係喎，呢度有人釣魚，下邊有好多人捉魚。啱啱放狗。當然啦，佢哋啲樣都好似。廟啊！咁講頭先講真係唔可以喺呢度報翻嘅。佢得㗎，因為佢住呢度㗎嘛。唔係啊，佢住唔唔係，即係佢係沙頭角嘅常住嘅人係得。好靚啊！其實遠睇翻咧。係好紅啊！今日。如果唔紅就仲。呢個就係我爸爸細個住嘅木屋。哇！即係就係呢啲位。係啊，呢頭沙河係啊，即係住木屋住樹。哇！跟住我跟住打埋你咪。係啊，跟住就。係咁樣咯，對面就中英街啦，即係大陸嗰啲，佢哋過唔到嚟。嗰邊我哋係過，我哋而家過唔到，就係沙頭角嗰啲人。夜晚行出嚟全部係星。係呢度睇星應該係一絕嘅。沿路嘅鳥叫蟬鳴都令到我覺得好舒服。行咗一陣，終於都行到嚟呢一個嘅碼頭啦。喺呢度呢，哇！佢係會介紹附近呢有好多自然生態嘅景點啦。如果有機會呢，我都好想去。跟住落嚟就係哇，好想親身去行好耐嘅長長嘅碼頭啦！大家準備好未？好靚，係咪同隔離嗰一樣？唔一樣㗎。一樣咩？應該睇下，應該係咁樣咯。示意圖係咁樣，一樣。一樣喎。係啊，示意圖。一樣。佢應該係放唔同身高嘅，即係譬如呢啲係啦，呢啲俾小朋友玩嘅。我都要照咁。唔去得，都唔去得，
就喺中間嘅其中一個位，但係中間係一個直路嘅，佢哋都喺呢度望香港。我覺得我細個嗰陣時望過係好似真係。勁長啊！真係。係咯，好大隻。係啊！啱啱咧係咬開對腳趾，好似人斬光。我覺得啲紅樹林好得意啊！啲樹嚟係樹。係喎。好得意啊！叫咗呢堆紅樹林。超可愛，喂佢冇電喎又。係啊。但佢識行嘅。其實嗰邊啲陳設啊啲都已經似大，係。但係佢又話兩邊 overlap 又好似邊個？嗰日超大風，俾大家感受下啲風聲。係啊，坐啊。係。好大風，行到好攰，於是就同個 friend 坐咗喺度傾偈。好耐冇試過喺一個咁舒服、咁自然嘅環境，同朋友仔喺度傾偈啦，享受下呢段時間先。休息咗一陣，我哋呢就繼續行去呢一個碼頭嘅尾啦。沿途呢超級大風，我哋啲聲呢係完全聽
聽唔到嘅，其實淨係聽到好大風聲。頭先應該大家都感受到。我自己呢覺得好羨慕呢可以喺度釣魚嘅人啊，佢哋好識得享受呢一個自然啊。而喺度行嘅時候呢，我哋一路行呢就傾偈啦，好開心。我覺得係一個好空曠、有山有水嘅地方，喺度行下，其實已經好開心。而突然間，我哋聽到一啲好城市嘅聲音。個啟嘅。我哋隨住呢個隨身聽嘅聲音，我哋亦都行到碼頭嘅盡頭啦。我哋到咗天涯海角啦。係啊，好靚嘅。得翻如果有就好啦。點解我唔同你一日啊？我哋踏足完天涯海角，就要回程啦。沿路呢，仍然係超大風，我自己呢，好鍾意呢個碼頭，好恬靜嘅感覺，遠離煩囂，空氣好清新，所有嘢都好簡單，好淳樸，好開心喺呢一度。但係可惜啦，咁我哋淨係行呢個碼頭，我哋都行咗成個鐘咁滯。我哋呢都要趕住行返出去，因為我哋仲有好多地方未行。而我覺得最開心係，因為本身天文台話會落雨，但係最後冇落雨啦，又唔係太曬啦。臨走嘅時候仲有一絲陽光添。好啦，我哋行完碼頭啦，我哋要去下一站，就係深入呢個沙頭角村啦。多謝你啊，碼頭，下次有機會再嚟啦。